記得佢嘛。俾佢，得直啲，夠力啊，周董。喂，俾力啊，明哥！放鬆，放鬆，攞住，攞住。Gordon 啊，你應該俾個直線，即係個人啊，兩個中間嘛，咁班咪可以直線走啊。直線，少少先得嘛。出嚟就停佢啊！停開啊！直頭。冇入啊，相對，收翻埋嚟。相對，移咗，移咗，移咗邊啊？好。好嘢，好嘢。拉佢，開場咁啊！開波啦！好啦，唔敢啊嘛。
佢屋企。OK，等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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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台灣仲拉人。好等啊，或者我隊啊嘛，背身隊啊嘛，背身就隊佢啊嘛。搶咗啦！精入，失咗俾搶啊！唔好求其啊！時間過咗個波，時間過咗波先。攞住，攞住，死有啦！再嚟，再嚟，繼續。齊，起快就係啦！快啦，嚟啦，快啲啦！係。Brian，你有冇見到追及走㗎？斜線啊！你要俾就俾斜線，咪俾直線，一係就爆啦自己。搶翻！回後啊，回後係啦，猜住，中間，中間，唔好斜大，出腳出上，你中落係啦。Jordan，上一仔啊！你同阿班太近啦，有啲難睇先啦。係啊，係啊。佢隻公司咁嚟，佢隻公你飛俾佢 ，OK。Save your tackle delay， 前點令佢踢得唔舒服嘅 插仔嗰啲嘢，長套嗰啲啦，我有個波動咯，啊落動啊，有動，大茶飯。收埋你中間嗰個刀講埋去。係啊，中啊！喂，你喺後邊你嗌佢哋啊，唔係淨係聽你喂，唔係淨係你前
住呢張就係你兩個，你幫你做我嘅。喂，你三個啊？三個聽後面嗰兩個講啊，幫手知啊，知唔知啊？OK， pass。領隊，接波，接波。攞住，係啊，慢啲。係啊，踩佢。係咯，張達。你高啊，好啊！黃魚穿穿到，黃魚穿穿到，黃魚穿穿到。鬥高，好嘅。接波。長返，黃魚。好嘅。好嘅，多謝，多謝。好啲啊，幫我收啊，周頓，呀，過嚟啊！睇埋，喂，唔好縮啊！教我周頓，你掟出去打牆啊！緊張，係啊，俾人啦，係啦，好嘅。接波。係啊，冷靜。Come back，翻埋。周頓，移過右邊兩下，出。好快啊！攞住，黃魚，攞住。追埋。哦，阿德記你哥，係啊，是。周頓，好嘢，傳，睇隻手啊！傳，睇隻手啊！攞地下。周頓，入翻右邊多兩下，佢跟佢側邊㗎。咁你唔出嚟，佢中間咪有大位咯。幾公里都冇人㗎。單腳你成日做多嘢啦嘛。周頓收去邊個位啊？周頓，你嗌住後邊啊！周頓，左右兩邊上晒去㗎，有時你叫雲柱踢咁高㗎嘛？嘅。好嘢啊嘛！雲柱，踢咁高㗎嘛，要踢啫。調位咪得咯，係啊，道理咪得後邊，溝通嘅就最緊要。周人個頭你㗎，知唔知啊？收埋中間。嗰個方面我哋係咪啊？喂，我唔算啦，大佬。溝通啊，點樣做？知道，彈出嚟就射喎。聽就算啦，冇教練睇下都得你睇啲英標。應該大家都要我哋聽到佢就係講嘅啊，點解咁樣做㗎？慢啲，係啦，猜佢。
40粒。好嘢，要出嚟攞實㗎啦！追埋啊，信信！好嘢，去埋，去埋，去埋！哎呀！加力！點解會射中間啊？係咯。啊，點解斜角新望波，啊？呢個位新望波！好嘢，攻破啦！係叻仔喎。哇，俾力，俾力！哇，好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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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抽！我哋慢啲，慢啲，慢啲！係咯，啊，嗰邊個我都幾好，個雞仔。再唔好走再啊，再！哦，係咪狗喎啊？再上車入翻裏邊先啦！正話喺度踩住個波，其實係邊好嘢，信信！呀！信信，好嘢！繼續啊！繼續，信信，好嘢！繼續。喂喂，去攞啊嘛！好嘢啊嘛！去埋啦，好嘢，去埋啦！攞住，攞住，即刻攞住！放鬆啦，放鬆啦，放鬆啦！猜住！好嘢，好嘢，揾人！睇翻我雙人，睇翻我先。好啦，兩位。先高啊！仲去啊！仲去啊！仲去啊！唔會俾嗰度噶啦！雙達，好翻落嚟啊！阿全，望望望。哇！雙達，你諗下，佢都向前入緊去咯，佢唔再出翻嚟呢度啦嘛，收翻入嚟啊嘛。呢個時機夠咗就翻返後面救住啊！過嚟啊！你睇下轉個位錯咗喎，你咁提佢啊！快啲，快啲追到，快啲！哎呀！攞住，試下攞住，攞實，好。一做向前啫嘛，攞停得啦，係攞停得唔得？出咗嚟啊！中間出咗嚟啊！中間人出咗嚟，睇唔睇到？黃源準備攞波，黃源，黃源點樣演啊？多隊嘅呢個人可能呢個仲新人咧，大家先唔翻嚟噶嘛，咗。入面啊，即係追球，追球，你嚟啊！阿柱啊，你鬥翻錦官頂嗰個位置。周大，周大，你移翻過少少得啦。喂，好嘢，好嘢。哦。觀眾。有幾球啊？